仲話條片唔知拍劃斷咗做咩事？講真同你講，即係你講佢三催四請都唔肯幫我手去做嘢。講真，正話真係㗎，真係呢啲人係寄生蟲嚟。我即係最講得正話點知拍劃斷咗佢咁奇怪？同你講真係覺得唔知發生咩事。你講呢啲好離譜講真。就算我喺香港啊，走去茶餐廳，我食個30幾蚊嘅餐啦，大佬，我順便借個電話打下都 OK 啦，咁講，但係都唔會話我借啲公器。佢話因為我即係話，我就問佢借嗰個電話，即係我個人就同你講，我就問佢借嗰個電話，見到嗰個，即係後邊嗰個咧，個 mon 見到佢喺身邊係嗰個電話，見到係啦，喺筆筒隔離嗰個電腦隔離嗰個電話。其實嗰個電話講真又唔係好值錢，又唔係咩電話，但係又唔係雙金，係點樣講大佬？你話你又唔係用又唔係用純金去做，講真。普通電話一個啫嘛，講真係咪咁講，大佬？我部 iPhone 都值錢過你啦，係咪咁講啊？我部 iPhone 唔值錢過你部電話，講真係咪咁講先？係咪真係？我真係咁樣講講真。我部 iPhone 成萬蚊，你部電話頂多咪幾千蚊，講真係咪咁講？其實幾百蚊都有啦，呢啲咁嘅垃圾電話。當你有熒光幕嘅貴啲，頂多係千零蚊有找啦，講真係咪？千零蚊到啫嘛，都唔肯借俾我，講真你唔好話大佬，我每個月交3500蚊租。係每季交3500蚊，3個月交3500蚊美金租，仲要俾人趕出嚟，仲要未住滿俾人趕出嚟，仲要係美金唔係港幣，即係計翻港幣28000蚊嘅租金。我同你講，佢竟然係可以係完全係咁樣嘅服務態度。我同你講，呢啲人真係應該俾劉德華省，真係我同你講，呢啲人真係冇用垃圾嚟嘅，嘥氣廢柴嚟嘅。搞到我㗎 call 的士都3隻字，仲要俾個留電話我，仲求其喺網上 search 啲嘢就話係，本身佢唔知就唔好扮冷靜啊，大佬係咪咁講？大佬嚇唔知你做乜冷靜？我同你講，我覺得真係嘅。我有真我唔明白，我真係唔明白點解幫我接部的士都咁難？點解要揾佢幫手都3千幾錢？點解做人做到咁樣？大佬，你打工嘅，即係你服務態度咁差，講真，個老細都唔好嘅去邊？真係，我同你講呢間嘢，我影住你睇，你呢間嘢以後唔好入去住。同你講，你真係以後唔好入去住，真係同你講，真係貼錢買難受嘅大佬。而家好似佢係老細，我係仔咁樣，好似要聽我點請佢做嘢要3追4請，我真係咪咁大佬？踢佢都踢唔喐，講真，踢唔喐講，你見佢咁肥，你知踢唔喐啦，講真，咪咁講大佬。雖然我好大力，即係講真，我權可閉馬嚇，我權可閉馬，力可舉車，我權可閉馬，力可挺居，力可挺居。但係呢啲咁嘅人真係重得滯，同你講，即係打個比喻啫，講真，我而家推得佢喐啦，但問題啲人真係。你冇翻我咁想咁大，佢推唔到喐啦，講真係咪咁講？但係仲屌你人推你先喐嘅話，你就仆街啦，講真，你就唔應該活喺呢個世界上邊啦，係咪咁講，大佬嚇？我真係好唔明白，啲人白到人工嘅，對社會無所建樹嘅，即係大家首先好食懶做，嚇見到佢話佢好忙，其實忙咩啫？佢對住部電腦喺度玩，唔知做咩㗎。對住部手機玩啫，其實冇嘢做㗎，根本所謂嘅忙係一個本身呢個忙字一個大話，講真，呢個本身忙就係一個大話，呢個大話精，講真，唔好以為鬼佬唔識講大話，啲人直情連鬼佬連表情講大話嘅技巧一啲都唔慳翻，直情係真情無謂咁樣表露佢講大話性格，講真，喂你呢啲做 RA 屌你老母啦，我做 RA 好過你做 RA 啦，係咪咁講？但係起碼我都唔會3歲請講乜嘢，大佬明唔明大佬？你睇下同人傾偈隻眼唔係望住人哋㗎嚇，同人傾偈隻眼真係唔係望住人哋㗎，係咁啲笑兩下，其實都唔係好關注啊。即係其實佢見到佢一隻耳仔淨係得一隻耳仔係對住人哋嘅啫，即係其實佢兩隻耳仔淨係得一隻耳仔聽人哋講嘢，另一隻耳仔係唔知聽緊咩。即係見到佢淨係一隻耳仔對住人哋，另外即係見到佢左耳入右耳出嘅，真係左耳入右耳出。你見到佢隻左耳對住人哋，右耳係對住另一邊，講真。其實同啲人講嘢好嘥口水，因為講咗好耐，同我講成半個鐘，都係講同一個問題，都係叫佢同我幫我接的士，但係都接唔到。同你講，我講啲人冇意思，同你講，真係好，我講同啲人傾偈好麻煩，要呢啲人幫手，仲難過嗌契爺。可惜佢唔係契爺，佢只係一個散仔，收我人工做嘢，收我個租金。你講收錢但係做唔到個服務，講真呢啲人冇意思冇價值。你講呢啲人應該攞打靶，講真呢啲打靶撚嚟，真係我哋講真係打靶撚嚟，呢啲咁嘅真係我哋講咁鬼肥，我哋講真係我話俾你知道。
即係完全都唔係好幫手。俾個的士電話號碼假嘅，嗰啲打唔到嘅，嗰啲打出嚟佢自己打到，其實嗰啲全部都係留言啊，定嗰啲 voicemail 啊，嗰啲留言信箱冇用嘅，真係冇用嘅垃圾嚟嘅啲電話，講真，屌佢老母！即係我踢波踢爆條賓州嘅時候，輸精管斷咗嘅時候，你求其俾個電話我，俾1000我，叫我走去報警，叫我問你 call 白車個 number 係乜嘢？你俾1000，點知打電訊盈科，走去電訊盈科聽一大堆嘅留言，聽一大堆嘅廢話，幫唔到手之餘，仲要勞氣，仲要拖延咗救援嘅黃金時間，係偷換，即係真係我講你，即係我譬如我有時成日，即係我之前踢波踢爆條賓州，輸精管斷咗一半，輸精管斷開咗一半，輸精管斷開咗一半，跟住我唔知白車 call 白車嗰個電話號碼係幾多號，我唔知係999，點知條友 fit 我話係1000，即係個比喻啊，即係真係㗎，佢 fit 1000，點知就打咗電訊盈科，聽一大堆嘅垃圾，聽一大堆嘅留言轉播，撳一大堆嘅 number， 撳咗一連串嘅數字嚇，連續撳咗幾個 number 嚇。好似六合彩咁樣，定唔係六合彩，即係1、2、3、4、6、7、8咁樣，差唔多全個電話號碼1、2、3、4、6、7、8、9都撳埋晒，都未收到服務，都未聽到真人，都未聽到真人嘅接聽電話，都未聽到真人嘅接聽，即都未到真人接聽嘅部分，仲要原來個電話係最後發現個電話係流嘅，原來係垃圾嚟㗎，個電話根本上唔係999，唔係 call 白車嘅熱線。係電訊盈科嗰啲咁垃圾熱線，冇用嘅垃圾嚟㗎，真係同你講。最後我叫佢同我轉播99嘅時候，轉播去 call 白車，佢最後仲要係話，叫我自己做。啲人冇用嘅啲人，我鬧咗咁多，因為我上堂，我上英文堂，我4點鐘我上堂，你見到而家3點43分，因為行過去都10分鐘，行過去要10幾分鐘，差唔多執翻啲嘢翻嚟。你講我遲再屌過去，屌佢老母，真係嘅，好討厭啲人真係。你講我唔屌佢真係唔心情唔愉快，屈住。你講遲到10屈出病，講真。你講真係遲到10屈出病嚟講真，遲到10入廠啊講真，真係咁樣搞法。其實搬出呢度都唔係話未嘗唔係一件好事，只不過係嚟得太快，一時間適應唔到咁解啫。其實就。